今次咧同大家講翻咧，點解我哋二法堂同大家燒衣嘅時候咧，會有相片啊、影片或者睇灰嘅服務。咁可能你會話，唉，個個一樣嘅啫，燒盂蘭節嘅衣包有乜唔同啫？你有啲可能廟度燒，我哋有啲就可能喺廟宇裏面燒，或者喺街邊燒嘅添。咁但係點解我話啊，我哋二法堂唔同咧，就係因為咧，其實喺燒嘅時候咧，當然我哋係會喺街度燒。其實因為喺廟度燒，一來劑法嘅方面你哋睇得唔清楚之餘咧，我哋亦都會用一啲方便啲嘅方法俾你哋見到咧，究竟燒完之後，究竟你哋嘅衣包燒俾祖先或者燒俾你嘅冤親債主，佢哋冇一啲提示俾你。如果我哋喺街度同你哋燒咧，就會容易睇得清楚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咧就會影晒相、影晒視頻俾你哋，等你可以睇得到原裝正版。我哋喺燒嘅時候會係點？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點知嗰啲你燒出嚟啲灰係有咩效果或者咩樣？其實我哋都一邊咧都會做翻旁述俾你，或者最後咧可能 WhatsApp send 翻俾你咧，關於原來今次燒完衣之後咧嗰個灰係有啲咩提示，或者可能你嘅祖先或者冤親債主有啲咩反應嘅，佢亦都係當一刻話俾你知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而家個畫面裏邊咧，燒衣嘅衣包。你見到啦，呢個好似平時我哋有部分嘅善信嘅衣包咧，就會好似呢個咁啦。如果冇特別嘅提示，其實連嗰個灰咧都係會冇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提示嘅話咧，就會有形狀、有畫面俾翻你嘅。咁今次我哋呢個視頻咧就未有太多灰啦，同埋因為佢都冇乜特別提示嘅情況下咧，所以個未有特別個畫面可以睇得俾你哋睇得清楚。咁聽日咧，我哋會再攞另外一個視頻出嚟，等你哋可以清楚啲睇得到咧。如果真係有指示或者提示嘅話咧，個畫面會係點樣唔同嘅。